正唔正啊？唔正，唔正啊？正唔正啊？正哦。好，舒唔舒服？你兩個撩撩佢。今日係出去打拼嘅日子，我覺得我塊面仲係有少少腫。係咯，超好啊！跟住佢唔會咧揩到個嘴。如果你搽咗潤唇膏啊咁樣，佢唔會揩到你個嘴。係生隻已經。跟住咁排深深地俾呢出戲種草晒，睇到上晒頭。震驚到我了！我這個小小的主播，居然。擦掉，这相当于是我们的脸上一样的，是不是印在里面擦不掉？但是只需要做一个这样的动作，用上我们的防晒霜，把它涂在这个前面。那同样的粉底液，一样的多，给你涂一点，一样的。来，拿纸巾过来。其实本来是要湿的，但是我一模一样的纸巾给你擦掉，干干净净。植物油它不用焖。呢兩個嘢啊，上課又唔聽課，問到佢哋兩個嘅時候啊，剛才說了什麼？真係就係識拎嘢走，係啊，識攞嘢。攞少少嘢開心到暈。嚟廣州食個飯真係好唔容易，到處都係塞緊車嘅。好用啊！呢個氣墊救命啊！係咯，好好啊！呢個氣墊真係。整好。呢個我最愛啊！煲真係不得了，我呢個糕你睇下幾實幾厚，哇！今日有好多人同我食飯，可以點到好多嘅嘢。但係我而家返酒店，產品俾我喎。套咧就係我去旅行必須會帶到嘅，咁我每一次咧就放晒響度啦，咁我就基本上唔喐佢啦。去旅行我直接攞呢包嘢就可以走啦。咁咧我就準備咗呢套就係洗頭嘅啦，同埋沖涼嘅嘢啦。呢個係腋下嘅管理，同埋呢個係香水、身體乳、沐浴露啦、洗頭嘅啦。跟住呢個就係護膚嘅啦。呢個係我哋嘅油片、卸妝嘅洗面奶。同埋我嘅3件套，因為去旅行咧經常都唔穩定嘅皮膚，所以我就會帶呢3套啦。同埋我哋嘅我都會經常會用到呢一套嘅油加紫蘇水濕敷。呢啲咧就係身體會用到嘅嘢，唔係頭髮要用到嘅嘢。呢個係頭髮生長液，跟住呢個就係魚油啦，呢個拉格魯英同埋我嘅藥包，我嘅牙刷啦，咁就基本上就喺呢一度啦。出去旅行我自己都會自帶一個插座嘅，同埋一個自己嘅摺疊水壺。出差啊嘛，所以摺疊水壺一定要帶上嘅。而家係7點鐘，只要咧一有嘢做我就瞓得唔好，心就會掛住。今日塊面仲係好腫啊，但我今日有個大場要做，所以一定要頂上。今次係我人生當中第一個去到人哋品牌方嘅專場，好緊張啊，但係好好啊！你哋好多謝大家對我嘅支持，我真係好驕傲啊！第一次可以有咁嘅成績，我所有嘅富貴粉絲真係太給力啦！你哋係宇宙最強嘅。係咪瞓咗啊？佢好似瞓着咗。早晚各一場收工，返到屋企已經2點幾啦。出去打獵嘅日子，而家係晚上2點半凌晨，返到屋企啦，返到嚟屋企。好開心，雖然好攰，返到嚟仲要換床單，敷翻個紫蘇水瞓覺。換咗床單，沖完涼，而家要瞓覺。